Hello，大家好。今次咧，我哋就去呢個赤柱嘅。嗱，呢啲相咧就係2021年 Covid 嗰時影嘅。咁啊，當時我就喺呢個鰂魚涌起步咧，就行呢個衛奕信徑嘅第二同第一段。咁啊，經過呢個咩紫羅蘭山、孖崗山，就落赤柱嘅。咁啊，順便咧就去埋睇下啲廟宇啦。咁啊，赤柱咧查實基本上有6間寺廟嘅。一間天后古廟啊！飲緊酒又唔入得去啦。咦？睇下飲啲咩蛋先。嗱，咁我啊飲完罐啤酒先入去嘅。嗱，咁啊講翻呢度啲蛋咧，查實都睇翻都好多蛋嘅喎。譬如天后誕啦，端午節又有爬龍舟可以睇啦，所以應該都非常之熱鬧嘅。咁啊，當日因為好晏先到咧，咁啊變咗影咗陣相咧，就佢哋啊閂門啦，咁啊變咗影唔晒嘅。咁啊，直至咧舊年2024年咧，我先係再舊地重遊，就影埋其他嘅相啦，同埋去埋其他嘅廟宇啦。咁啊，呢座天后廟有幾耐嘅歷史呢？咁啊，睇翻裡面寫呢，就應該係呢個乾隆嘅32年，即係1767年起嘅。點解咁講呢？就係因為裡面有一個鐘呢，就係鑄於呢個乾隆嘅32年。但有機會咧，可能再早啲嘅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喺呢個英軍1841定唔知1842年嚟到接管香港嗰時咧，咁啊喺呢個香港島咧就做咗一個人口調查喎。咁啊調查嘅結果係咧，呢個赤柱當時喺呢個香港島嚟講咧，就已經係最大嘅一個市鎮啊，即係最大一個灘啊，我哋叫做就有超過2000個人口嘅。所以我覺得呢間廟可能再早啲就已經存在㗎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哋睇到呢個廟呢，就同以前唔同嘅，因為1962年呢，就有一個好大嘅颱風叫溫黛呢，就吹冧咗間廟呢。咁啊，而家我哋睇到呢間廟呢，係重新裝修過。咁啊，根據啲鄉民講呢，就比以前嗰間廟呢，就已經係規模細咗啲㗎啦，即係冇近時咁宏偉啊。嗱，咁啊，呢間廟好有特色咧，就係因為佢間廟裏面咧有好多我哋香港人拜嘅神像喺裏面，所以咧我哋今次咧就玩一個遊戲叫做猜猜我是誰。嗱，我就 post 個神像個樣，你又估下係咩神像啦？咁啊，不如易少少俾個 multiple choice 大家啦。好，3、2、1，去馬。嗱，第一個嗱有少少似女人神像咧，呢、這個就個牽使就係、是、嗱有機會生 I tips 嚟㗎。嗱、這、呢個就好明顯係一個道教嘅仙人打扮啦。第三題嗱着一個將軍服嘅，第四題係一個童子打扮嘅。第五題啦，個牽使就係揸住支筆嘅。好，第六題啦，咁啊着呢個官服嘅，係啦。好，再下一題第七題，嗱呢個咧就係一個將軍打扮揸支劍嘅。第八題啦，着咗件衫就睇唔到啲乜，係啦。嗱，同頭先個神像差唔多似樣，都係應該同一段時間整嘅。不過就個戴喺頭上面嗰個冠咧就唔同啦。好，一個黑面嘅神啦。好，11。好，開始到女性啦。12係啦。女人嗰啲都比較難估嘅，因為佢係着咗件衫喺出面咧，
冚住咗佢原本可能手揸住嘅嘢咯。係啦，13題，好，第14題，都比較難估嘅呢啲，坦白講係就咁睇咧就好難分別。嗱，15題呢個就係送俾你嘅，如果咁都答唔到咧，就真係好有問題。裡面都有個答案㗎啦，我哋睇到係啦。好，咁啊，bonus 呢16、17題咧都應該都好難答到㗎啦，即係你係撞翻嚟啦。如果你咁都答到，真係好誇張咯。即係純粹係亂估咁答啦，呢個真係。好，咁啊，轉頭開估，好快。嗱，咁啊，除咗頭先你哋估緊嗰啲神像咧，仲有好多唔同嘅神像嘅。不過有啲好有牽涉啦，譬如呢個黃大仙啊、濟公啦，呢個係好明顯係呂洞賓啦、和合二仙都有兩個嘅，一個係後生造型，一個就係年青造型。咁啊，有60太歲，不過我好似唔記得影過斗姆啊，我應該冇影到斗姆添。係啦，咁啊呢個就係白無常啦，虎爺即係白虎啦，不過有啲似隻狗咯，我覺得佢個造型就咁啊。呢個好牽使就華佗啦，呢個象神係咪啲財神之類嗰啲啊？嗱，呢個唔使估啦，孫悟空係咪？即係個造型嘅幾特別嘅呢個，咁啊關帝啦，呢個我就唔記得個名叫乜喎，呢個唔知咩紫微乜。咁呢啲就係嗰啲陪嗰啲宮女嗰啲，即係喺個神像側邊嘅。嗱，咁啊地藏王菩薩都好容易估啦，呢啲即係唔使估啦，即係。嗱，咁啊仲有觀音大士啦，不過佢個神像太高啦，變得比較難影啲。咁啊有啲細尊啲嘅。咁我最中意就係呢一尊，係啦，抱住 BB 個觀音大士，即係好慈祥啦。咁啊亦都有呢個阿彌陀佛啦，呢個應該係普賢菩薩，隔離嗰個騎獅子就係文殊師利菩薩。好，開始講個答案啦。嗱，呢個 number 1第一題，有啲似女性神像，但就唔係嚟嘅，又唔係華光，因為冇第三隻眼咧，所以呢個係 B 當年太歲。答案係 B 當年太歲嘅，唔易估嘅呢個真係。嗱，呢個就冇劍嘅就應該就唔係呂洞賓，李淳風有啲廟宇都會拜祭嘅。咁呢個就係比較熱門啲嘅香港人拜嘅黃大仙。答案係 B 黃大仙。第3題咧，揸住個財寶咧就肯定唔係洪聖大王啦。土地公公咧都可能係比較後生咗啲，土地公公比較老嘅。咁所以呢個係 A 財帛星君，即係管財嘅。嗱，呢個童子打扮咧，肯定就唔係哪吒啦。哪吒應該係揸支嗰啲槍噶嘛。又唔係善財童子啦，善財童子喺觀音隔離嗰個，呢個係答案 C 譚公係啦。咁啊揸支筆呢個咧，肯定就唔係文魁星君，因為文魁星君個造型通常就係一個怪物咁樣嘅。文判官都有機會係，但係呢度嘅答案應該就係 A 文昌帝君。嗱，呢個亦著官服咧，就肯定唔係 C， 唔係門官，因為個原因就係門官通常就擺喺門口嘅，呢個擺咁入就肯定唔係噶啦。呢個答案係 B 城隍爺爺係啦，因為佢呢度講係城隍爺爺就城隍爺爺。嗱，呢個係一個武將打扮嘅神咧，玄天上帝都有機會係，但係玄天上帝就睇唔到佢係咪踩隻龜同隻蛇。呢個答案係 C 車公。香港人拜嘅車公。8咧都唔容易揀啦，大白星君比較少有嘅，台灣我又見過一次啫。咁呢個答案係 A 洪聖大王。嗱，留意佢個樣咧，同下一個神咧個樣一模一樣嘅，差唔多，因為係同一組做嘅。咁啊呢個咧又唔係趙公明，又唔係洪聖大王。留意佢嘅頭上面嗰個戴嗰個咧係啲帝王先戴嘅，所以呢個係北帝，即係玄天上帝。答案係 A。第10咧就唔係尉遲恭啦，尉遲恭就係門神啦。包龍星咧就即係周星馳啦。咁呢個好明顯，呢個係玩嘢，就呢個係 A，答案係包公嘅，係啦。嗱，呢個都唔容
容易估咯。呢、個真係實真係冇乜顯示呢個睇到，因為佢可能着件袍咧。呢、個答案係 C， 西方佛母係啦。嗱，呢個真係都係唔易管嘅，唔易估啦，係啦。咁啊，通常觀音就比較少啲戴呢個頭冠嘅。呢個咧就係B 金花娘娘，即係廣東好多人拜嘅。嗱，呢個就有少少牽絲啦。唔係金花娘娘啦，頭先過咗。呢個就龍母，點解咧？你睇到佢咧揸住一支龍拐杖嘅，咁呢個就係龍母啦。A 答案係啦。咁呢個咧，嗱，金花娘娘過咗，龍母過咗，咁呢個就係地母娘娘啦。即係冇理由有兩尊龍母噶嘛，所以呢個係地母娘娘啦。好，下一個咧，嗱，如果呢啲題都答唔到咧，就真係你有啲問題啦。因為個天使嗰度查佢都寫咗天后元君咧，即係變咗就係 A 天后啦，即係我哋熟悉嘅天后元君。嗱，呢個咧就都冇乜可能你會，即係如果純粹爛估就會有嘅。呢個就唔係委託，呢個咧就係德真消災大將軍。嗱，呢個16同第17呢題問題咧係呢兩個神係揾唔到嘅，我發覺係呢個咧叫通靈轉運大將軍，係兩個咧對住嘅，係左面同右邊嘅。我諗係呢個係近時嘅廟祝咧作出嚟嘅，即係自創嘅神嚟嘅，類似啲門神之類咁嘅物體啦。咁由個左邊開始講啦，第一個咧就係包公，然之後就靈通轉運大將軍、地藏王菩薩、觀音大士、地母娘娘，然之後龍母。好啦，到另一邊咧就係呢個金花娘娘、玄天上帝、洪聖大王、西方佛母、車大元帥、關聖帝君、城隍爺爺。好，然之後就呢個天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到呢個文昌帝君、譚公聖爺、齊天大聖、財帛星君、華佗仙師、黃大仙、地方財神，然之後呢個虎爺。咁啊，隔離咧就係呢個60太歲同斗母，當年太歲啦。德真消災大將軍同埋呢個最尾和合二仙。嗱，咁啊，基本上香港人拜嘅神咧，裏面都有晒噶，除咗一尊，我轉頭開估啦。咁啊，裏面仲有一個虎皮咧，都好值得去睇下，影下張相嘅。咁啊，裏面仲有天后娘娘嗰兩隻船啦，係啦，有隻龍舟啦。咁啊，同埋佢有啲即係彩嘅 background 咧，都幾特別少少咧，可以話。好啦，咁啊，俾開估啦。仲有邊個神香港人拜嘅冇嘅咧？就係呢個楊侯啊，係啦，呢個楊侯好似就真係冇嘅裏面。好，咁下一間咧，我哋去呢個赤柱嘅觀音寺見啊。咁啊，嗰度你有一尊好大嘅望海觀音像嘅。好，我哋嗰邊見啦，拜。